唔緊要，開始。1、2、3 ，Happy birthday to you. Happy birthday to you. Happy birthday to Rachel. Happy birthday to you. 等陣先，我影唔到嘅，進到。嚟啦，煙色，嚟啦，可以。好。哎呀，眼花啦！飲翻啦。眼花啦！係啊，出去用啊！啊，跟住話好得意扮嘢啦。出，阿妹啊，擺扮嘢出得唔得？扮嘢，好冇喐，冇 shop。好啦，就咁啦。我幫你啦。哦。你有咗啦。我得唔俾我啊！我要幫佢啦，我爸爸搞啦。算啦。唔好搞啊！呢個生日牌嚟個。喂！哎呀，唔通人哋食嗰啲口水飛咩？哎呀！等等，你再開始。哇！哇！加住埋一啦。都俾我啊！我放得低先得個大佬誒。唔好啊！唔好啊！呢個牌仔俾阿威條先。睇下呢度啦。等陣先。啊！多謝啦，你自己切。好嘢喎你，自己寫英文字好嘢喎。咦？哎呀！冇個名有條字咁樣。睇住係。睇住啊！同你㗎。啊！跌咗啊！我知。一個蛋糕啊！唔係啊，係跌咗個朱古力啊，你一食咗佢啦。小心啊！啲葉啊，啲葉好珍貴㗎。哇！咁貴㗎？哇！幾錢㗎？用咗兩次估。唔緊要咯。寫名用到，你話公仔用。係咪好靚啊？如果你細姨啊，細姨定咪要仔㗎？係咩？佢話細姨都好靚佢揸成呢一粒啊，唔係咩嚟㗎？細細粒嗰啲。邊度啊？好細粒嗰隻啊！係啊，最細粒嗰隻啊。朱古力粒嚟啊！有一份。唔係你整俾我嗰啲。呢啲？係啊。誒，可可米咯。頭尾咯，可可米。我呢度個心心跌咗。下邊有張紙㗎。係啊。係啊。呢度有個心心跌咗。呢個冷又靚嘅先。哎呀，擺錯咗。算啦，唔緊要啦。一定等咗好耐啊！呢個都得㗎。呢有個心心。哇！有好嘢食啊！擺張紙。唔係啊，你唔擺張紙，我哋過唔到帽啊嘛。嗯？球點樣過到？你頭先點解唔俾我食啊？